然啦，如果嚴重嗰啲咧，梗要洗腎或者換腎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呢樣嘢咧，其實就好貴嘅，即係同埋咧，即係尤其是洗腎咧，其實好貴嘅。你都知你做咗咁耐啦，係嘛？咁咧就如果你係換腎咧，換腎就好啲嘅。不過問題就係捐腎人唔係多咧，係嘛？咁所以呢個成日都係一個問題嚟嘅，即係話咧，我哋叫晚期腎衰竭啦，即係如果晚期啲病人咧，實在好麻煩嘅嚇。咁究竟點樣醫佢咧？你有冇辦法咧？咁我覺得係由早期就開始醫佢，唔好俾佢去到晚期啦。係冇錯啦，即係其實好簡單啦，我哋成日廣東人都成日講㗎啦，即係病向淺中醫啊嘛，係嘛？咁呢個合理嘅喎，咁問題在咧，有個問題就咁啦，如果腎病咧，即係個慢性腎病咧，佢早期嗰時咧佢係冇症狀嘅。咁冇症狀佢都唔知道，咁點樣樣啫係咪？咁好啦，好多時到症狀嗰時咧，已經係中期或者晚期啦。咁即係你能夠做到嘅嘢就好少嘅。尤其是如果嚟到睇你嗰時咧係晚期啦，咁做得更加少啦，係咪？咁嗱，佢哋慢性腎病，你知咩叫慢性腎病？慢慢嚟嘅，佢個 progress 咧，佢個進化咧係好慢嘅。係，唔係咁？佢有個係，不過佢有一個定義嘅，定義就話咧，如果有個腎病，你3個月都醫佢唔好嘅話咧，咁就已經係慢性腎病㗎啦。即係多過3個月嚇，即係3個月嚇。咁通常如果醫得好嘅咧，佢3個月都會醫好㗎啦。如果醫唔好咧，叫慢性腎病咁樣樣。咁呢個咧，嗰個 percentage 係幾多咧？即係譬如100個人，香港人咧，100個人有幾多個人有咧？我估100個人1個啦。100個人你就想啦，即係100個人咧，即係有10個嘅啫，10%嘅，即係100個人有10個人係啦。咁所以呢個咧其實好常見嘅嘢嚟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將佢分開5期啦，將佢分5期啦。即係輕微嗰啲嘅第1、2期啦，最嚴重嗰啲嘅第4、第5期啦，係咪？我哋成日都講個慢性腎衰竭嘅都係講第5期嘅嚇，咁樣樣。第1、2期咧，就其實咧就好容易醫嘅，即係如果你知道咗佢咧，佢醫係好容易醫嘅。咁但係到第4、5期咧就好難醫啦，根本上。如果第5期咧，咁一定要洗腎或者換腎啦，咁呢個當然好貴，即係好貴㗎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我哋而家嘅目標咧，就係想希望咧，早啲發現佢第1、2期嗰啲病友係咪？咁早啲醫好佢，咁佢咪唔使變第4、第5期咯。咁喺呢個咧，如果喺嗰個即係我哋嘅 public health 嗰裏邊講啦，即係公共衞生嚟講啦，呢個係好緊要嘅。你早啲知道咗佢，你早啲醫好佢，你咪唔使變第4、第5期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呢樣嘢咧就非常之緊要。嗱咁呢樣嘢，但係問題就咧，第1、2期咧係冇症狀嘅，冇症狀嘅嘢咧，咁你揾佢出嚟咧，咁你靠呢樣嘢咧叫篩查啦，叫篩查。篩查嘅意思即係話咧，如果佢未有病，但係你都要開始醫佢咧，咁呢叫篩查，係咪啊？嗱咁篩查咧。咁就係有咩方法咧？你點知個病人有個腎病咧？我諗都係驗尿啦，係咪？係。嗱驗尿啦，嗱咁你驗尿呢個好緊要，因為個腎，因為點解咧？啲小便有個腎嚟㗎嘛，係咪？如果腎有時咧，個尿液咁有啲變化㗎啦。咁以前我哋驗嗰啲咧叫做蛋白尿，我哋做好多啦。做學生嗰時做個煲佢啊，煲佢嘅。咁都俾話唔使煲啦，點紙就得啦。用紙啦，咁已經好啲啦。但問題在你啲紙咧都唔夠準確㗎。呢個即係點解咧？你要試紙驗嗰時候咧，佢個準確程度都好低嘅啫。因為點解咧？你要試紙驗到嗰時咧，佢每一個公升咧已經有150個 mg 啊，先至有得出嘅。即係你嗰時你知道你試紙有嗰時咧已經好後期㗎啦。咁所以我哋要嗰時咧要再更加準確啲。呢個叫微白蛋白，即係英文叫 microalbumin。microalbumin 咧就可以好準確㗎。咁呢個 microalbumin 咧就點樣樣做法啦？咁樣樣以前咧就用機器做嘅。咁但係而家咧開始咧有陣時用有啲特別嘅試紙，不如特別嗰個講明話佢啲好特別嘅試紙咧都可以做得到嘅，就咁樣樣啊。咁但係咧以前我哋做嗰陣時咧，嗰個微白蛋白咧要朝頭早起身第一篤小便嘅，點解要咁樣樣？我諗係佢會濃縮啲，會驗得準啲。係冇錯啦，因為點解咧？嗱，其實唔淨止呢個微白蛋白，以前我哋咧驗孕啊，即係驗孕咧驗即係會生幾啦，都係咁樣，要佢朝頭早起身第一篤小便嘅，我哋叫 early morning urine，即係第一篤小便嘅。即係點解咧？你半夜3更冇嚟起身飲水㗎，所以個小便好濃縮㗎。咁所以你驗咧就準確啲啦。咁驗孕嗰陣時咧就咁驗法嘅。咁
咁嗰陣時驗嗰啲叫青蛙驗人啊，你唔識㗎啦。點解叫青蛙咧？你要揾隻，你攞啲小便，即係點解咧？佢懷孕嗰時咧，佢種荷爾蒙喺度㗎嚇。咁荷爾蒙咧，你將攞啲小便咧打落隻青蛙個肚嗰度，不過要揦先得，佢公唔得㗎喎。咁咧，如果佢有排卵啦，咁即係證明佢係有，即係有個婦女咧，即係有生幾啦咁樣樣。咁呢個係幾好嘅。咁所以而家你個微白蛋白最初嗰時咧，都要第一篤小便嘅。咁但係呢樣好唔方便啦，係咪啊？咁點解要咁咧？就因為佢話如果咧，如果你唔係咁嘅意思咧，個小便唔夠準確啊，唔夠準確嗰陣時咧就唔得啦，咁樣樣啦。咁好啦，咁但係而家咧嗰啲小便嗰個即係個叫測量咧，而家個化驗咧已經越嚟越準確啦。咁其實你可以唔使即係唔使佢都得㗎啦嚇。咁但係唔使佢有一個問題啦，就係我點知飲乜水多定飲乜水少啫？飲乜水多嗰啲小便稀釋啦，飲乜水少個小便濃縮啦。咁你咁差好遠㗎喎，咁啦。咁我哋咧而家咧就話，除咗計嗰個微白蛋白咧，仲要做一樣嘢叫小便嗰個肌酐，即係另一種做一種化驗啫，係咪啊？咁咧如果個飲乜水少咧，嗰啲小便濃縮得白蛋白濃縮啦，嗰個肌酐都係濃縮㗎嘛，所以計出嚟就係即係稀釋，即係等一樣啦。咁或者你飲乜水多啦，個微白蛋白咪稀釋咗咯，但係個肌酐都係稀釋㗎嘛，所以計出嚟又一樣啦。所以佢個比例度會一樣。係咁樣個好處咧，就係咧你24小時幾時去做個化驗都得啦，咁樣樣。咁呢個就方便咗好多啦。咁就係呢樣嘢。咁好多人都問我啦，咁你話咁係咪樣樣化驗都可以做得到呢個 test 咧？即係呢個即係篩查咧咁。其實篩查唔係樣樣都得嘅，不過最好咧就係呢個慢性腎病啦。因為點解咧？有幾樣嘢。第一，你嗰個病一定要相當頻密先得㗎，係咪？如果你話100萬個先有一個嘅，咁樣驗做咁多嘢先驗到一個出嚟，即係冇用啦，係咪？咁我哋知如果你 CKD 即係慢性腎病有幾多個度啊？100個人有幾多個啊？100個，我諗有冇10個啊？有10個，係即係1/10啦。咁100個10個，咁香港就750萬人啊嘛，係咪啊？咁即係75萬人㗎咯，呢個好多㗎咯喎。咁即係呢個第一樣嘢就係佢夠多啦。第二咧，你個測試方法要唔可以太貴㗎，係咪啊？如果你測試方法太貴嘅時候咧，就唔得啦。咁如果而家呢個做法咧，即係你做嗰個，咁我哋咧要篩查嗰時咧做2樣嘢，第一做個微白蛋白啦，第二咧我哋再需要驗尿咁解。驗小便啦，個微白蛋白啦。第二咧，我想睇個腎嗰個功能，要好準確㗎喎呢個。咁呢個準確嘅方法咧，佢叫 eGFR，E 即係估算咁解 estimate，GFR 即係腎小球過濾率，或者有時叫腎絲球過濾率啦。咁呢樣嘢咧就好準確㗎，可以好準確睇到腎功能。咁點做法咧？嗱，以前咧就好複雜嘅，做一個咧就用咗好多好複雜嘅嘢，一係做個24小時小便啦，或者打啲藥水落去咧，等佢睇佢清濾係率幾多啊咁嘅，係好複雜嘅。咁但係後尾咧，我哋研究咗啦，其實咧就唔使咁複雜嘅嚇，你只要咧抽啲血，睇下個血裏邊有一樣嘢叫肌酐，即係肌酐即係佢種新陳代謝物啦，係咪啊？嘅喺肌肉裏面排泄出嚟，睇個肌酐。咁然後咧，計住即係入落個公式嗰度，公式又包括咩咧？包括嗰個年紀啦、個性別啦，甚至有啲人計埋佢嗰個種族啦，咁樣樣係呢幾樣。使唔使計個體重㗎？唔使嘅，呢個唔使計體重嘅嚇。咁即係你講得啱嘅，不過而家呢個又唔使計，即係點解咧？佢方便好多啊！要計埋體重你就複雜好多啦，咁樣樣。咁記呢樣嘢啦，咁你條公式咧計到出嚟㗎啦。咁你話咁如果計完我個肌酐咧，個 eGFR 咧，通常我當你100咁先算啦。咁咪將佢分開幾節啦。咁之後咧，如果多過90嘅，我當佢第一期啦。咁如果你譬如話即係一路度分開佢啦。咁如果譬如話當0至15咧，我講第5期啦，呢個最嚴重㗎啦。咁15至30咧，我第4期啦。咁第3期就即係如此類推啦，咁樣樣。咁有呢樣嘢咧，咁我哋就方便咗好多啦。咁因為所以話咧，而家我哋咧即係做一個篩查咧，有2樣嘢。第一就佢就要常見先得㗎，你唔常見唔好啦。第二咧，你個篩查方法都好簡單下嘅啫。而家好簡單啦，因為你做呢樣嘢咧，你抽啲血，咁嗰種小便，咁驗佢就知啦，咁樣樣啦。咁第3樣嘢咧，就一定要即係第3樣嘢咩咧？就係咧，你呢個病咧要有得醫先得㗎。如果你冇得醫，咁你做嚟都冇用啦，係咪啊？咁呢個你有醫有得醫嘅。咁第4咧，呢個療法要可
可以即係可以普及先得㗎，因為你啲好貴嘅藥咁就死啦，要20萬一個月嘅咁梗唔得啦嚇。咁但係呢個咧，如果你早期發覺第一二期嘅時候咧，用嗰啲藥其實嚟講咧係可以好平都得㗎啦。即係咁嘅樣，咁呢個就好簡單啦。咁你點解咧？如果我要揾咗第一同埋第二地期咧，我早啲醫佢，咁每個月唔使好多錢啦，我要防止佢變第三期、第四期或者第五期啦。咁呢樣好多啦。咁所以呢個篩查嚟講咧，對我哋咧就好有用嘅嚇咁樣樣。咁如果篩查嚟講咧，咁我哋有幾個方法可以做㗎。第一個方法咧，我哋可以喺一個大型嗰個會嗰度啦，即係好多病友嚟到呢度啦，咁同佢驗下小便有冇微白蛋白啦。如果有啦，咁咧我哋先至可以叫佢即係叫佢咧再驗個 eGFR 啦，係咪？咁有 GFR 之後咧，咁就可以做得到啦。咁另外一個辦法咧，就係話咧，我會建議咧，就嗰啲 family doctor， 即係嗰啲家庭嘅醫生。嗰啲家庭醫生有咩好處咧？就話咧因為佢睇個病人咧，佢信佢啦，係咪？咁同埋家庭醫生可以知道咧，就有一個病人如果高風險嗰啲病友咧，就更加早啲做添。咩叫高風險咧？譬如個糖尿病咁風險好高啦，或者血壓高風險好高啦，或者佢以前有腎病咁更加有啦嚇。咁或者肥胖都有機會啦。或者咧，即係第二樣嘢就係如果俾屋企人有腎病咧，咁你都個機會咧大。咁個家庭醫生知道呢樣嘢咧，咁可以做個篩查啦。咁個篩查咧，通常做一個咧，大概要即係頭先我講 eGFR 同埋嗰個 microalbumin 即係微白蛋白，大概需要300幾蚊啦。咁但係我哋咧就最近咧就同你啲化驗室講咗㗎，咁就可以用一個特別嘅價錢，就200蚊啫。不過都要自己俾㗎。200蚊咁可以做到，咁好多人話200蚊好多錢啊，咁但係一次過啫，同埋你知道咗又即係知道咗，你早啲醫佢咧，個效果就好好多啦，係咪啊？咁所以我哋希望咧，就今年嚟講咧，我哋希望咧就可以，我哋香港人咧就開始的起心肝，要真係的起心肝做一個嘅篩查呢樣嘢。咁篩查之後咧，如果知道咧要及早醫治，咁而家我哋希望點咧？我希望揾咗第一期同埋第二期啲腎友啦。你能夠醫得好佢好啦，等佢唔好變咗就第4、第5期啦。咁呢樣嘢咧，就係對香港嚟講咧，都係一個幸福嚟嘅。係啊，我都好同意啊。係啦，即係我哋成日都講啊嘛，病向淺中醫啊嘛，係咪？又係治未病啊，咁你講啫，咁你要點做咧？咁你就可以實行得到啦嚇。咁呢樣嘢，咁就用一個咁簡單嘅方法咧，就可以做得到啊。